係你應該知解咩叫欺我唔哄啊？識解，欺哄唔識解。欺哄性唔係點寫啫？欺欺邊個欺？欺唔係即係都好多解釋。有啲人話咧你咩罪都可以咧可以有得更正，但係有一種罪咧就係欺哄聖靈，即係你連神都咁就好難有得救噶啦。不過都有好多種唔同嘅解釋嘅，係咪？即係好似你咩教都好，你冇理由唔信都得救噶嘛？你都要信嗰個教噶嘛？佛教嚟講，你都要信，但係基督教同佛教有個基本分別，我理解就係佛教咧就無神論嘅，佢做佛嘅，佛唔等於神，佢可以話齋啦。基督教咧有神嘅喎，我哋可以作為神嘅仔女，同佢同享榮耀，但係佛嚟講就擺脱嗰個輪迴嘅啫，即係唔使做狗做豬嘅啫。我話神嘅呢個天主教同埋基督教分出嚟添嘛，係有神嘅喎。係啊，都係信神，即係我哋做神嘅仔女嚇。邊個係神咧？我哋信就係三位一體嘅神，聖父、聖子、聖靈，佢三位一體嘅真神嚟嘅。天主教喺邊度嚟㗎？係東正教。東正教係點解有東正教？同埋咧係講係6000年前，佢已經係講摩西信嗰個邊個啊？耶和華。係咯，耶和華就係神。係咯，冇6000年咁多，1000年你千年我哋信啫嘛。不過嗰係新約啊！你再教幾千年。嗰係冇人生嘅，直情冇嘅。係啊！你話佢冇翻教會識好多嘢喎。你翻教會識好多嘢喎。我好中意睇歷史噶嘛。係啊。係嘛？你耶和華係一個神，得佢一個神嘅啫。係啊。跟住先搞到最尾耶穌，或者跟住耶穌。咁所以基督教嚟講就好平等，就無論咩種族嘅人，你生前做過啲咩都好，所以有殺人犯都好，都有機會得救。但係始終你都要信㗎，你唔信咗邊有得救啊？傳説啊，呢個耶和華可能就 E.T. 嚟嘅喎。哎呀，好講多，外星人係嘛？係啊，外星佢唔係地球人嚟㗎，唔係地球人嚟㗎。睇你點，佢點樣理解 E.T. 啫？但係佢唔係地球人嚟㗎。冇嘢講㗎嘛，係咪先？佢今日真係好嗨啊！真係叻啊！真係平時冇咁多嘢講啊！真係慳咗啊！